後，總有着遺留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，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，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。23年前佢俾人拐走嗰一日，我永遠都唔會忘記。係有人用一支波板糖引佢走。你點解會知？我身歷其境。我送你把嘢俾你啊！我哥哥得手柄啊！你就係我個妹，高善。我唔係你個妹高善，我係攞波板糖引佢走嗰個小妹妹。對唔住，我今次翻嚟就係想揾翻高善嘅親哥哥高安。我上網用晒所有方法去查過，知道香港唔止一個人叫高安，所以我就逐個去揾到一個唔係就即刻揾下一個。每一個叫高安嘅人，我都會去聯絡，直到我終於遇到你。你唔係今日先知道我揾緊高善，點解之前你唔講？因為我真係冇勇氣，我好想同你坦白，但係每次都開唔到口。我唔敢面對自己嘅初心，我更加唔敢面對你。但係我見到你咁落力幫蘭姨揾仔，見到佢哋失散咗23年都可以重現嗰種喜悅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係感同身受。你口冇講，但係你心底無時無刻都好掛住高善，好希望接佢翻嚟一家團聚。係我令你希望落空。舅父將高善韞喺黑房度，如果我即刻應承放佢走，佢就可能走得切。但係我好驚，我好驚俾舅父打，我又好驚要韞黑房，都係因為我猶豫，先至會錯過機會。我同佢一齊韞住嗰陣，佢明明好驚，但係仲調翻轉頭安慰翻我。佢真係好善良，好乖。我揸住佢隻髮夾，佢同我講係佢哥哥高安送俾佢。我問佢屋企仲有咩人，就喺嗰時，舅父入嚟將佢抱走咗。我唔知舅父佢哋將高善抱咗去邊，事後我亦都唔敢問。每次我望到隻髮夾，我就諗起高善喊得好淒涼嗰個樣。我心真係好唔舒服，係我令到你哋受苦。我一直都好想同你哋一家道歉，我已經同細伯伯母認咗錯，就係爭你同高靜。嗰日撞到你唔係巧合，你係去拜我阿爸阿媽。我而家講晒我嘅罪行出嚟，你要打我，要鬧我，甚至要報警拉我都可以。如果我冇估錯，當年你應該係同大妹差唔多，都係得5、6歲，而我嗰時係12歲。要怪就應該怪我點解要放開大妹隻手去整棉花糖，要拉就應該拉你舅父舅母。至於你不過係同大妹一樣大嘅細路女，大人犯嘅錯，我點可以入你數？我而家做咩都補救唔到，我唔可以還翻個妹俾你，我淨係可以將佢交翻俾你。佢為咗道歉同俾翻隻髮夾我哋，已經好努力㗎。咁隨意都係受害者，咁多年佢一定唔好過。要怪就怪佢舅父舅母，佢哋先係落手拐走大妹嘅人。聽隨意講，佢哋之前喺英國拐帶兒童俾人拉咗，已經死咗喺監獄。
佢哋都算得到應有嘅懲罰。過咗咁多年，隨意都冇放棄過緊我哋，付出咁多都只係想將個真相話俾我哋知。我信佢係真心想為當年件事補償。雖然係知道咗真相，但係依然對家姐嘅下落毫無進展。咁多年先行前幾步，而家又停晒落嚟啦。人海茫茫，隨意都揾到我哋。只要堅持唔放棄，就有機會揾到想見嘅人。你依然相信 Stanley Milgram 講嘅 6 degrees of separation 6度分隔理論，每個人就好似蜘蛛網上邊嘅一個節點，一個一個咁連繫住。而我哋同任何一個陌生人之間，平均只係相隔咗6個人。心理學教授嘅理論係有佢根據嘅，人與人之間嘅距離，或者真係比我哋想象中近呢。而家我哋識咗隨意，話唔定跟住會識到佢嘅朋友、同事，一個搭一個，我哋就會揾到大妹身邊嘅人。嗱，依隔咗23年都可以揾翻個仔 ，Nothing's impossible。 Never say never。 Never say never。高 Sir， Ocean 同我負責廳，暫停負責房 ，Howard set scanner。高 Sir， Queen， 咩環境2點15分，樓上有個住客落樓，見到個男人喺呢間嗰度衝咗出去。個男人好驚青，衝咗落樓。個住客以為有人偷嘢，就過嚟一睇，發現有個女人暈咗喺度。當時佢係俾人用黑膠袋笠住個頭，而黑膠袋個口係俾牛皮膠紙封住。之後個住客就即刻報警，有軍裝嘅伙計上嚟幫個女人剪開個膠袋，送佢去醫院。但個女人喺送院途中已經冇心跳，去到醫院急症室，醫生宣告佢死亡。初步掌握到嘅資料，死者叫盧巧瑩，26歲，係案發單位呢度嘅住客，獨居。我哋喺佢手袋入邊揾到一張雲建銀行嘅職員證，佢應該係任職櫃台服務經理。屋入邊冇被搜掠過痕跡，但門框同門鎖都冇被撬過嘅痕跡。樓上嘅住客見到喺屋入面撲出去嘅疑兇，如果佢唔係同死者一齊入屋，就係用鎖匙開門。死者手袋入邊嘅門匙冇唔見到。死者應該有個幾親密嘅男朋友。呢張單據係前日嘅，佢買咗3條男裝內褲同埋1支古龍水。我哋喺死者銀包入邊揾到一張佢同男朋友嘅合照，我已經同啲伙計講咗，聯絡緊佢男朋友。高 Sir， 手機個芒爆咗，開唔到機，機殼有損毀嘅痕跡，係跌過。你哋 scan 完做分析，我哋再先去網罪科嗰邊做修復。高 Sir， 喺房度揾咗樽藥，標籤上面嘅藥名係 lithium carbonate，鋰鹽係抗抑鬱藥。即係話死者好可能有抑鬱症或者躁鬱症。藥樽上面嘅日期係上個月1號，依照醫生處方，每日2次，每次2粒，以每樽100粒份量，唔應該剩翻咁多。首先我哋要確定死者係咪有情緒病，同埋樽入邊嘅係咪標籤上嘅藥。有呢2個答案，成件事嘅睇法就會唔同。陳太，你同樓下個死者盧巧瑩熟唔熟㗎？都唔算太熟咋，淨係知佢一個人住，間中見佢翻工出入打個招呼咁啦。咁平時有咩人揾佢啊？撞過1、2次，有個男仔送佢翻嚟屋企㗎。係咪你頭先見到佢衝出屋嗰個人啊？哦，唔係，我記得好清楚㗎，嗰個生保人嚟㗎。Madam 啊，佢係賊啊定係色魔啊？我都好驚啊！我成日都要上上落落。我哋呢個大廈嘅業主立案法團都唔多理呢棟大廈嘅治安嘅。頭先有冇見到3名候人出入？冇喎。嘿，
老周認人好叻㗎，佢話冇應該冇㗎啦。2點15分左右，有住客見到陌生男人喺死者單位度衝出嚟跑落樓，你見唔到咩？就算見到啊，都係揾後尾枕嘅啫。阿朱 Sir， Madam 問完管理員就會問你嘅。我唔見喎，可能咁啱我去咗廁所啦。咁就要睇翻大廈入口嘅 CCTV 片段啦。咁呢個就有啲困難啦。麻煩你同警方合作。我都想合作啊，其他業主唔合作到弊啦。個閉路電視壞咗㗎啦，影唔到嘢㗎。即係裝假狗啦。假狗都係狗啊，嚇到嚇人㗎。而家死咗人，我都唔想㗎。其他住戶佢哋唔肯夾錢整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坐得主席呢個位就係盡翻主席嘅責任。呢啲唔係人哋嘅事，唔擔保下次出事嗰個係你。陣間做疑犯拼圖，一定要問清楚，做仔細啲。知道。我哋而家準備開始，你要講嘅我都會聽。頭部表面冇傷痕，嘴唇發紫，眼白有因為小靜脈血壓急升破裂產生嘅瘀點出血。呢2樣都係缺氧嘅症狀。死者冇留長指甲，左手前臂內側有多處已經愈合嘅舊割傷疤。其中2道剛剛結痂，係最近1-2個星期嘅傷口。死者明顯有戒手自殘嘅傾向。右手前臂內側有被鈍器造成嘅擦傷傷痕。死者左右兩邊膝頭都有瘀傷，係生前傷。準備檢查下陰。陰部有輕微撕裂，有生活反應，係生前傷。死者生前有可能將人性侵過。陰道有晶瑩。唔好意思，小姐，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先生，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老闆，呢度附近發現命案，要街坊提供線索。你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有啲面線。麻煩你睇清楚啲，呢個可能係殺人兇手。哦，幾時見過佢咧？啊，之前佢幫我開過鎖㗎。開鎖佬。有料到！警察，企喺度！唔關我事，個女人唔係我殺嘅。我真係冇殺到人嘅，你哋搞錯晒啦， Sir。但有人目擊你喺死者盧海賢屋企慌失失咁行出嚟喎。我係諗住入佢間屋爆格，但係我點估到我一推開門就見到個女人個頭笠住個膠袋，累在地下，我咪嚇到即刻掉頭走咯。就係咁樣，唔係因為你俾佢發現咗，所以冧咗佢。冇啊！我只不過之前幫佢換個鎖，咁知道佢一個女人住，又係返朝九晚五銀行工，我咪諗住趁佢唔喺屋企入去攞啲使用咯。你咪見到人哋有啲知識，窮心未盡，色心又起，人哋反抗，所以辣手摧花。冇啊，真係冇啊！想我哋信你啊？唔係靠把口嘅。咁你想我點？你出聲，我受落作㗎。有人安排同佢做 DNA 測試。Yes sir，通知咗鑑證，核對下現場有冇開鎖佬留低嘅指紋。48小時話咁快就過，把握時間做嘢。知道。經常，
盧巧瑩做嘢嘅銀行記錄，屋企聯絡人係佢大佬，不過暫時聯絡唔到佢。死者同事嗰邊都冇提供啲咩線索，我諗佢個人本身比較宅，所以同人冇咩來往。King Sir，揾到盧巧瑩嘅男朋友潘文亮。你就係負責我女朋友單 case 嘅阿 Sir。係重案組高級督察郭輝。你要幫我女朋友攞翻個公道。我知道邊個害死佢。係邊個？係明麗東醫院急症室黃朗祿醫生。我女朋友出事嗰陣，附近茶餐廳個夥計即刻通知我。我趕到去醫院，我親眼見到個醫生害死我女朋友。醫生，我係佢男朋友，佢點啊？已經救唔翻。不得幫啊！陳主任啱撞車送咗12號床啊！你話放射性治療科去 consultant？ 係啊。你未死？醫生，醫生！阿瑩嗰陣根本未死嘅，但係嗰黃龍醫生完全冇理我講乜嘢，一口咬定話佢 certify， 淨係顧住救嗰個啱啱撞車嘅高層醫生。點啊？我女朋友條命就唔係命。阿瑩佢未斷氣嘅，如果要救嘅有得救㗎。潘生，你對嗰位醫生或者醫院嘅投訴，我哋遲一步會處理嘅。咩遲一步啊？我一定會投訴，我會攞翻個公道，我要佢賠翻條命俾我女朋友。其實你知唔知你女朋友點會入院㗎？佢俾人發現個頭笠住個膠袋，就識送院嘅。暫時我哋未排除係他殺嘅可能。我哋喺死者屋企揾到一樽屬於治療躁鬱症嘅精神科藥物。如果死者真係有情緒問題嘅話，好有可能係自殘、出咗意外，或者係自殺。阿瑩唔會自殺㗎，佢已經 keep 住食藥，病情一路都好穩定。會唔會佢冇定時食藥？你唔知啊？我每次同佢一齊，我都會睇住佢食藥㗎。係佢銀行份工係有啲壓力，但係冇可能自殺㗎。係如果黃醫生害死佢，我求下你哋幫佢攞翻個公道，拉佢坐監啊！如果你想幫死者盡快緝兇嘅話，我哋要了解多啲死者嘅背景資料。你知唔知佢平時會同啲咩人來往咧？又或者有啲咩人會上佢屋企啊？佢平時好靜，冇乜朋友。屋企仲有啲咩人啊？佢細個阿爸阿媽已經分開咗，阿媽湊大嘅，但係前幾年就病死埋。屋企仲有阿哥嘅，但係做貿易生意成日出 trip 唔喺香港。咁即係冇人上過佢屋企？自殺唔係冇可能。阿瑩佢有我，點解要自殺咧？我都話係個黃醫生害死佢咯，你哋可唔可以拉人啫？喺出事之前，你有冇同佢一齊？之前嗰晚佢喺度過夜，到第二朝天光就翻工，嗰晚仲好地地。你哋有冇上過床？有，太關咩事啊？我哋需要攞你嘅 DNA 樣本去化驗。膠袋上面發現有2組主要嘅指紋，第一組係屬於 Loop 經營紋，另外一組就屬於 World 斗形紋。呢一組嘅數目較多，完整掌人都係呢一組。先俾對 World 嗰組。係。高 Sir，3D 掃描影像已經完成還原重組。
我哋分析過膠袋同牛皮膠紙上面嘅指紋，比對當中嘅特徵點，發現除咗最先到場幫死者展開膠袋嘅軍裝伙計嘅指紋之外，其餘嘅全部都係屬於死者盧巧盈。死者喺膠袋上面嘅指紋主要分佈喺呢幾處。首先係死者掙扎時留低嘅爪痕，另外就係袋口邊緣嘅呢兩組，兩邊面嗰部分都有4個指紋，而裡面就有拇指嘅指紋。係雙手握住膠袋嘅動作，加上兩組指紋中間揾到死者左手嘅掌印，足以證明死者係用雙手攞住膠袋，然後笠頭，用左手揸實袋口，再用牛皮膠紙前頸封實袋口。而牛皮膠紙上面亦都只有死者嘅指紋，進一步印證高 Sir 嘅推論。死者冇留長指甲，經過比對，膠袋上面爪痕嘅闊度同死者嘅指甲吻合，應該係掙扎嘅時候造成。咁即係自殺？又或者係自殘？死者左手前臂內側有11處已經愈合嘅舊割傷痕，另外2處剛剛結痂，係比較近期。死者的確一直有戒手自殘嘅行為，相信死者想透過密封膠袋笠頭，追求所謂嘅瀕死快感，點知失救而死。因為我哋喺現場嘅梳化上面揾到幾個同款嘅膠袋同1卷牛皮膠紙，經過檢驗，梳化上牛皮膠紙嘅絲口同纏住頸膠袋嘅絲口吻合，係同一卷膠紙。估計死者最先係坐喺梳化度，用膠袋笠頭，再用牛皮膠紙封口。當膠袋入面嘅氧氣越嚟越少，呼吸越嚟越困難，死者受唔住痛苦，想改變主意，於是試圖搲甩膠袋，繼而掙扎踢跌前面嘅茶几。死者跟住摸去矮櫃，想攞鉸剪剪開膠袋，因為睇唔到嘢，所以推跌咗餐椅。佢伸手去確定矮櫃位置嘅時候，掃跌櫃面放喺手機左度嘅手機。手機跌落地嗰陣，撞花咗機殼嘅角位，造成凹痕。然後死者打開櫃門揾鉸剪，唔覺意踩中頭先跌落地嘅手機向前撲，喺櫃門邊採集到嘅血跡，證實係死者。估計係死者撲倒嗰陣，右前臂內側撞到打開咗嘅櫃門而擦傷，同時兩邊膝頭落地，造成瘀傷。手機就同時跣咗喺儲物櫃底，可惜佢終於支持唔住，因為缺氧而陷入昏迷。最後窒息失救而死。我同意高 Sir 嘅推斷，死者眼白有瘀點出血，嘴唇發紫，肺部出現 Tardial Spot 塔氏血斑，脾臟體積明顯縮小，包膜驟縮，出現皮貧血現象。死因係缺氧引致窒息死亡。死者嘅男朋友堅持喺急症室見到死者嘅時候，聽到佢發出一種低吟聲。咁係因為死者肺入面仲滯留住空氣，當有外力嘅推壓，就會將肺入面嘅空氣由喉嚨排出，震動聲帶，發出類似咁嘅呻吟聲音。類似嘅 case 喺外國都唔少。而喺死者體內採集到嘅精液，經過檢測，證實係屬於佢男朋友潘文亮嘅。根據潘文亮嘅口供，死者前一晚去過佢屋企過夜，而喺案發當日嘅朝頭早，佢哋發生過性行為。之後死者照常返工，因為唔舒服就請一半酒假。我哋又揾過死者嘅婦科醫生，知道死者嘅皮膚比較敏感，所以佢嘅陰部有輕微嘅撕裂，並唔係俾性侵而造成嘅。我哋按程序驗過死者身上面嘅衣物，亦都冇遭受性侵嘅痕跡。死者家庭背景簡單，父母好早已經離咗婚，湊大佢嘅阿媽前幾年亦都過咗身。喺香港，佢剩翻一個阿哥，叫做盧孝達，同死者間中有來往。盧孝達做貿易生意，我哋一直都聯絡唔到佢。查過入境處嘅記錄，佢喺上個月5號出咗境，所以案發嗰陣佢唔喺香港。喺死者屋企揾到嘅藥，經化驗證實，裡面嘅藥丸同樽上面嘅標籤為一樣，係 lithium carbonate 鋰鹽。我哋醫院調查過，死者係精神科病人，3年前已經患上躁鬱症。根據死者精神科醫生嘅記錄，同埋喺案發現場揾到藥樽入面嘅藥丸，可以肯定死者係冇按時食嘅。檢驗結果顯示，死者血液嘅鋰濃度就只有0.2嘅 millimolar， 正常食藥嘅水平係應該有0.6至1嘅 millimolar。暫時為止，所有嘅證據都指向死者盧巧盈係死於自殺。死者嘅手機仲喺修復當中，如果入邊 check 唔到咩新發現嘅話，呢一單案就會以死於自殺，又或者自殘而死作結。哇！真係好舒服啊！陣間飲埋杯花茶，你就知道咩叫真正嘅享受人生啦。
哇！頭先最尾嗰個死海嚟 mask 真係不得了啊！加埋嗰個摩斯嘅手勢，我塊面好似滑咗好多啊！咁積極做 SPA， 仲要主動拉我去置裝換季，你有新男朋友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只不過上次同 Louis 去完個酒會，見過世面，就知道你講嘅嘢係啱噶啦。平時應該裝備好自己，機會隨時都會嚟噶嘛。嗱，除咗外在之外咧，內在嘅保養都好緊要噶。所以話下次約你去做瑜伽咧，你唔好耍我啊。其實好似而家我已經好滿足、好感恩噶啦，你唔使為我花咁多精神啊。咩唔使啊？難得我好姊妹啊開竅喎，我梗係要幫你追翻咁多年落後咗個市值啦。真係多謝晒你啊！如果唔係你，就唔會有今日嘅我啊。唔好再同我講多謝，我哋兩姊妹嚟㗎，有計嘅咩？多謝晒。係咧，你今日咧係咪約咗 Louis 撐台腳啊？你有咩好提議啊？我啱啱喺個網度跟個地療廚神學咗乾葱紅酒汁配牛扒幾好㗎。難得我啱啱先瘦咗少少，又想儲翻肥我。不過我就最中意你隻魔鬼啊！啱啦，我今晚就想整早兩日買嘅 dry 牛扒，配埋呢個汁，同埋我哋3個人好耐未試過咁齊腳啦。翻嚟啦 ，Louis， 你咪買咗幾件 dry 牛扒嘅，已經學咗個極品紅酒汁，加埋一定係 perfect match。阿 Queen， 你誇張啦！今晚我哋有後補啦，揀支紅酒啊！冇啦，我都唔飲啦。點解？唔舒服啊？我冇啊，我腸胃有少少唔妥。今日冇預我，你同嘢都兩個食啊。坐低先。咁緊要啊？使唔使睇醫生啊？幫你叮個暖包，敷住舒服啲。知你診所好多嘢要搞，但係你自己知自己事啊嘛，壓力一大就胃痛。二玲啊，今晚食唔到你個紅酒汁配牛扒啦。咁我煲定啲粥，陣間肚餓嗰時食啊。嗯。扶你入房瞓低唞唞。希望從今以後，你比任何人都幸福。一個小小嘅動作，你就知我病，知我唔舒服；一個小小嘅眼神，你就知我諗緊乜，煩緊乜，咁就令我更加肯定，我需要你。我何立偉嘅太太就係你。應承我，今次嘅答案又係 no 啊！你知我對住你從來都唔存在 no 呢個答案㗎。咁究竟我要做啲乜嘢，你先至會 say yes 啊？俾多少時間我希望好好地咁準備對你嘅答覆。咁呢隻戒指又要我 keep 住先。咁束花襯埋隻戒指，又真係好似靚過以前喎。你肯收隻戒指？係 keep 唔係收。等我覺得合適 ready 好，隻戒指自自然然就會戴喺我左手無名指度。原
原來 Maryland 都有咁歷史悠久嘅酒廠嘅。淨係 Maryland 都仲有好多酒廠未去，都唔知用幾多時間先可以去勻。成3年時間要去嘅，實有時間去㗎。其實我又唔係淨係 stay 喺 Maryland， 好似呢個 weekend 咧，我去得住 Melbourne 添。咁我哋嘅時差咪少咗幾個鐘咯。星期六我會喺台灣 stay 一晚，開完會先飛，到時我哋冇時差添。咁你真係好忙喎。大家咁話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忙還忙，一定要食飯。你同阿妹係咪仲係好似我飛之前咁，屋企有乜就食乜啊？好有一餐，唔好有一餐啦。細妹佢呢排好多 case 要 follow 啊。梗唔係啦，我呢你知阿哥噶啦，成日都開嘢唔聽話。公安，你先處理一下你細妹嘅投訴先。佢啊，仲夜過我啊，我咪要揾國王投訴先。你爺誤咗你哋2個人啊！嗱，夠鐘啦，快啲煮早餐啦，唔係遲到啦。傾多5分鐘先啦，我陣間買個麵包就得啦。你啱啱先叫我記住食飯啊！我聽朝會早啲起身嘅，到時再傾啊。好啦，今晚見。嗯。拜拜。真係聽聲就聽得出，望啲好唔捨得。好啦，今晚見。你又想講咩啊？唔係我講㗎，係望啲講㗎。人哋講行程嘅時候放晒口風咁，你都 get 唔到嘅咩？你係指佢會 stay 台灣1晚，到時我哋冇時差啊嘛？唔單止係冇時差，直頭冇距離添啊！攞部 tap 嚟。星期六啊嘛，我屋企 book 張機票嚟飛過去同佢。我覺得你諗多咗咯，望啲係個專注工作嘅人，冇暗示喺入面嘅。講到咁明白就冇意思㗎啦，唔通要好似咁樣，你先明白我對你呢個阿哥有幾咁敬愛咩？係咯，話飛就飛咁易咯。都係一日啫，一日假期啫，台灣咁近，你幾工作狂都好啦。星期六請1日假，星期日飛翻嚟，咩都搞掂晒，機會難得啊！唔該，你用你平時做嘢破案嘅智慧度佢啦。NB 破咗個大麻種植場，化驗嗰度我交俾 Ocean 同埋 Howard 2個負責。無考刑單 case 個報告出咗未 ？Ready 㗎啦 ，lunch 之前可以攞俾你簽。好，咁手機修復嗰度咧？重案組嗰邊我會 keep 住聯絡，我最科一有消息會即刻 follow。嗯。其實你都只不過係行開幾日去住台灣啫，人手分配冇問題㗎，有我睇住你可以放心。咁快收到風，你俾咗幾多錢前人費高證啊？我同佢之間嘅感情咧係講心唔講金嘅，佢只係關心你同揾你啫。手頭上仲有咁多嘢，話走就走。咁你有班 fit 埋喺度啊嘛，話走咪走咯，除非你信唔過我哋啦。我只係喺度諗緊，係咪咁需要過去啫？梗係有需要啦，幾旺嘅火都好，一路唔加柴，自自然然係會熄㗎。我哋嘅目標好清晰，呢3年只係一個小考驗。但望呢一個人喺外國咁多年咧，係會覺得好寂寞㗎。如果呢個時候你出現喺佢眼前咧，唔單止係 surprise， 仲會係 support， 俾着我都冧啦。Holly 啊，出成點啊？聽朝飛台北仲有機位，商務仲有優惠添，我已經幫你 book 咗㗎啦，隨時可以 confirm。都話你手下做低嘢㗎啦。係啊，高 Sir， 機票連機場接送咧，仲有 package 添，使唔使幫你一齊 book 埋？唔使問啦，幫佢 book 啊。OK， 我即刻 confirm booking。你嘅辦事效率真係好高喎。都唔係㗎，酒店房我冇幫你 book 㗎，留翻俾望啲幫你搞。如果佢要你打地鋪嘅話咧，我幫你唔到㗎。大家都咁關心我嘅感情世界，我循例都應該講聲多謝。唔使客氣啊，我都係想送一個 surprise 俾我個老友啫。我頭頂綁咗蝴蝶結啊！我幾時變咗份禮物㗎 ？Thank you。喂，聽日如果你見到 Monique 啦，你幫我同佢講聲，我都好掛住佢。仲有，如果有鳳梨酥咧，幫我買2盒。你知秋仔中意食㗎啦。咁你自己啊，玩得開心啲啦嚇。
啊，淨係係棺材頭小炮仗嚇死人喎！我聽到有聲以為有賊啊！你下次上嚟咧，同我講聲，唔係我帶個男人上嚟嚇死你啊！誒，我等你回來，同我交佢。好，哇，貴嘢嚟嘅喎，秋姐咁大手筆啊！指定寄俾我㗎。你哋仲有聯絡㗎？間唔中視像咯。之前佢問我做乜個鏡頭蒙查查，哎呀，我話我個手機都用咗咁多年咯，可能就嚟打柴啦。哈！誰不知幾日我就收到財富嘅嘢咯。佢同我咧裝咗好多 Apps， 將啲字放到最大，仲有啊，佢寫定張紙仔教我點樣用咯。咁 Stan 不嬲都有你心㗎啦，但係啲 Apps 全部都係你舊電話嗰啲 Apps 嚟㗎喎，你仲有嘢唔識用咩？冇，我想將啲舊相就過落個手機處。我問姑娘話咧，首先要將啲相放咗上個雲處，然後又落翻來。我唔明佢講乜咗，我現在真係依嚿雲啊！佢哋講緊係雲端啊，得啦，我幫你搞。蒸唔蒸到啊 ？OK 啊，我一陣間揾個電腦過啲相落去就 OK 噶啦。Hello， 嘉熙。係。哇！我呢邊就嚟晏晝咯喎，你去香港好夜咯喎，仲唔瞓嘅？好忙啊？咁點睇都冇你嗰邊咁悠閒，做緊嘢仲好似好 relax 咁。做嘢都需要定時充電嘅，好似我咁，得閒咧出下海，靈感都多啲嘅。哇！你就好啦，有條鯨魚陪你喺你身邊，仲堅到由 2D 變 3D 啊！好羨慕你。好妒忌啊！原來啲鯨魚由細過去你嗰度，唔怪之我呢一度咩都冇。咁使唔使我帶埋佢翻嚟俾你啊？等你得閒先順便帶埋佢翻嚟啦。by the way，秋姐見到你個電話好開心喎，佢見到你真人一定仲開心。咁啊係啊，我真係好掛住史定啊！秋姐 ，hello， 哇又靚咗喎，口甜舌滑。你點啊？部電話識唔識用啊？識唔識轉啲 data 過去啊？嘉熙仲有冇嘢要我教佢啊？教我？我頭先未教咗你點用部電話㗎啦咩？阿 Stan 仲有咩要教我啊？冇，我頭先驚咧，揩住啲相發呆，我以為你有嘢唔東咗。有部新手機玩都唔夠，要玩埋我同 Stan 啊！史定啊，史定，你得閒就揾阿嘉熙傾多啲偈，佢成日勾我飯來住個傻女好悶啊！嘉熙邊識得悶啊？佢咁忙，你咧叫佢咧得閒咧就休息下，好似我咁啊，識得偷得浮生。輕唔輕到啊？你應該好像史定佢，耐唔耐就要懂得 relax 下㗎。你又聽唔聽到啊？其實我都好忙㗎。史定話就係吊頸都要偷下氣嘛。我入去玩我嘅新玩具啦，你哋慢慢傾啊嚇。嗯。喂，嘉熙啊，好少見你咁夜㗎喎，好忙咩？個樣仲有啲愁啊！連你都睇得出啦。我有個朋友，佢被懷疑專業失德，令到本來有生命跡象嘅病人失救而死。聽日就要喺醫院開記招，向公眾交代。你要幫佢解話？希望我嘅專業可以消除咗死者嘅家屬同群眾對佢嘅誤解啦。判斷任何死亡嘅個案呢，我哋係有既定嘅指引，包括確定病人冇呼吸、心跳停止、頸動脈停止搏動、眼睛瞳孔放大、對光線冇反應等等。盧巧瑩小姐當日經過一連串嘅搶救無效之後，先確定為死亡。當中我哋係冇任何嘅疏忽同埋錯誤。但係死者男友堅持喺黃醫生你放棄救治嘅時候，仲聽到死者發出嘅呻吟聲。不如等我嚟作補充。我係法醫文嘉熙，羅巧瑩嘅遺體係我負責解剖嘅。就解剖所見，
死者面色發紫，眼白有血點，體內多個臟器嘅狀態都明確顯示死者係死於窒息。盧巧瑩喺送院期間，心跳已經一度停頓，但係黃醫生依然好盡力咁嘗試幫死者做 CPR。當我幫死者盧巧瑩做解剖嘅時候，檢查佢胸口曾經被按壓嘅位置係完全冇生活反應，證實死者接受 CPR 嗰陣已經死亡。今次嘅事件絕對係不幸同埋可惜。根據警方嘅調查報告，死者盧巧瑩係自己用膠袋笠頭同膠紙纏頸引致窒息，係死於自殺。我而家都返緊醫院㗎啦，你去到 canteen 就攞定位先啦。尋日咧真係多謝晒你幫我出席幾招啊！喂，你唔好侮辱我嘅專業喎！如果唔係，肯定你係無辜，我唔會企出嚟，更加唔會為你講説話。OK？點都好啦，全靠你挺身而出，講出公道説話，解釋成件事嘅真相。Helen 咧佢好開心啊，仲 book 咗嚟緊呢個禮拜日帶埋阿 B 食大餐，到時候預埋一齊慶祝㗎啦。喂，我一定準時報到，冇嘢緊要得過見我契仔嘅，除非我個人唔喺度啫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。誰縱沒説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佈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。誰縱沒説話仍能講，有誰